唔知有冇居民見到我上緊嚟咧？哇！呢個鳥居都好舊，上邊咧就仲係有燈嘅，會唔會有人咧？咦，唔係喎，喂，好似見到大門已經閂咗咯。好啦，我哋上到嚟寺廟嘅門口。大家早晨，我係 AP。今日咧呢個靈探咧係未知成唔成功嘅，因為咧我而家嚟到呢個地方，暫時望上去咧係有啲燈嘅，同埋咧我唔知上邊有冇鎖到門，所以咧我哋咧而家咧就哇好緊張。我俾大家望下先，我哋而家喺呢個大阪聖天山正圓寺嘅門口啊！呢度氣氛咧已經非常之陰森恐怖。雖然附近係住宅啦，但係咧非常之寧靜，咁係正常嘅。因為咧日本咧夜晚咧好多嗰啲住宅地區咧都係已經會唔知點解，即係啲人好似唔睇電視咁樣，好靜好靜，冇乜人嘅。其實夜晚我哋上去之前咧，我講下呢度係有咩鬼故先。咁話說咧，最近有個新聞咧，佢嘅題目就寫住大阪千年名寺變鬼屋，一堆人闖入拍靈異照啊！日媒表示呢度咧非常危險，大凶。咁啊呢個日本大阪正圓寺咧就話咧平安時代咧就已經起咗啦，至今咧已經有1000年歷史啊，係當地嘅著名寺廟。冇錯，哇成1000年啊，大佬呢度係成1000年歷史，即係好有靈氣啦，係嘛？咁啊今日去啲咁有靈氣嘅地方，我真係覺得到底係值得驚定唔驚咧？即係咁有靈氣，而家荒廢咗，係罪陰啊，定係個神明仲喺度咧？咁就不得而知啦。然後我就要講下咧點解呢度會荒廢啊？就係23年嘅時候咧，爆發呢個58歲住持涉嫌虛假申請建造養老院，遭到政府當局勒令停工啊！主持亦都俾人拉咗，而家主持坐緊監啊！因為咧嗰陣時嘅主持咧就想拯救呢間廟嘅係咪叫生意？因為其實廟都要揾錢㗎嘛，咁啊可能蝕錢啦，佢就想拯救呢個赤字啊，咁啊用咗啲不正當嘅手段，咁啊 anyway 啦，而家總之俾人拉咗啦，導致到正圓寺咧而家係完全冇人管理而荒廢啊，甚至乎出現不法人士闖入廟偷嘢、破壞等等。報道指出咧，目前開始咧已經有警方咧深夜巡邏，不過附近居民仍擔心咧正圓寺被荒廢後咧會導致當地治安不好。另外咧亦都有信徒無奈表示啊，一開始見到有人闖入咧感覺好嬲，但事件一而再再而三咧已經讓佢哋感覺無力同埋難過啊！哇！喺講下有居民經過，佢淨係望咗我眼。跟住右邊有個車，哇上緊嚟啊！哇真係有車，係咪居民嚟？佢啱啱都望住我係咪俾人發現咗？而家深夜時分，我哋係咪要上去睇下啦？我想講，如果上邊咧鎖咗門咧，我而家講咁多嘢，完全係廢話嚟嘅。咁啊，anyway，我而家上去睇下先，好緊張，唔知有冇居民見到我上緊嚟咧？哇！呢個鳥居都好舊，上邊咧就仲係有燈嘅，會唔會有人咧？咦，唔係喎，喂，好似見到大門已經閂咗咯。好啦，我哋上到嚟寺廟嘅門口，聖天山正圓寺，大家睇下啦。其實都我啱想講新淨，但係呢啲嘢其實都好舊。跟住呢邊咧有啲旗啦，下面仲有鳥居，係啦，就係咁。我想講大家千祈唔好因為呢度開住燈咧，就覺得唔恐怖。呢啲咁有靈性嘅地方咧，我先覺得咧係有啲嘢嘅。因為點解咧？想當年咧，我喺呢個嘅京都荒廢寺廟，即係嗰間大庵神社，我影到個好似一陣煙嘅嘢飄過，記唔記得？可能真係神明啊。anyway， 睇下個門口可唔可以開到？應該就開唔到，不過都望下。係啦，開唔到。咁睇下左邊先，呢度有啲鐵絲網，咁啊入唔到去。咦，哇，係有 camera 嗰啲寫住。咦，入邊有燈嘅喎，見唔見到？喂，寺廟入邊係有燈嘅喎，係咪仲有人住嘅？其實入邊都好多嘈。大家而家有冇感覺到啲咩嘢？有冇人見到啲咩？呢張係咩嚟？哦，
哦，係啊，係佢啦。呢個住持啊，就係破產債務約6億元喎。就係呢間啦。有啲通告咧話俾人知啊，呢度咧而家係破產咁樣。呢張係咩嚟㗎？點解寫咁多嗰啲奇怪字嘅？後山門鬼，翻譯下先。祈禱前請抬頭看看山門上嘅鬼瓦，鬼瓦會向惡靈發出怒視。祈禱後咧，神明會幫你驅除邪氣。山門上嘅少年魔牌會為你送行。係咪講緊呢啲公仔？咁幾好嘅，其實幫你驅靈。前邊有條路，嗰邊好陰森，我哋可以睇下有冇路兜到入去。哇！喵！嚇死我！黑貓，呢度樣嘢都令我好敏感，好多個燈籠，即係嗰啲捐錢嗰啲，呢啲位都入唔到去。哇！喺無端端點解右邊咁空咧？跟住前邊，咦？哇！前邊好凍，黑蚊蚊，咁似荒廢建築物嘅喂，但係呢度有街燈嘅喎，咦？係咪真係荒廢喎？呢條應該係車路嚟嘅，應該係上嚟可以揸車嚟呢度。跟住呢個就係寺廟嘅側門啊，嗰邊係正門，呢個係側門啊，叫人啊。左邊係正門，山緊囂咁樣喎，有冇一啲牽絲啊？咁跟住呢個車場呢度係好似成功喎，喂，有得睇頭我哋，即係入唔到寺廟都有睇頭。呢邊入唔入到去啊？冧晒喺度。哇！有人泊車喺度，以為呢度入唔入到去咧？我哋一陣可以試下都入去，不過先行埋其他地方先。呢度有個爛咗嘅唔知叫咩東西，隔離呢個好似油桶，跟住另外呢邊咧就係一個係咪叫咩葬唔記得咗添？有啲聲，我想講呢棟係咪荒廢嘢？好恐怖嚟㗎！其實我想講，真係好似有人行緊路咁樣，係咪有人下邊咧？OK，anyway。唔知道呢度應該鎖咗嘅，到底我身後呢棟係咩嚟？爛尾樓咁樣。然後我哋隔離個停車場咧，嗰架車咧，到底又係邊個咧？係咪住持咧？哇！今次有睇頭喎 ！Oh my god！大家睇下呢度有座廟啊，跟住左邊咧係墳場啊，好似 Oh my god！荒廢咗幾年，但係咦？咁呢度嗰啲點算啊？啲墳墓呢啲係神像啊，跟住後邊嗰啲係墳墓嚟嘅。咁之前撞咗喺度嗰啲人點啊？哇！好似有 feel 嚟㗎。Oh my god！睇下冇人除草嚟㗎都係啦。哇！呢啲係墳墓，算唔算話啫？哇 ！Oh my god！呢邊係一啲好舊嘅公仔，同埋入邊係好細嘅寺廟模型啊！呢邊有啲大神，係算話聲。OK，sorry，算話聲。即係入唔到間廟啊，但係原來廟出邊都咁多東西。呢度係白玉會館啊，係咩嚟？荒廢咗嘅小屋，哇！真係似山丘㗎，算話聲。雜物房，哇！呢個真係有 feel，呢個真係要影多次俾大家睇。荒廢嘅鳥居啊，而家真係呢度真係似山丘 ever 咁啦。第一有包全新嘅嘢飲，正。跟住咧嚟到呢個龍王個位啊，入邊擺咗好多神像，算話啫。八本松龍王，係算話啫。都係溶溶辣辣。呢度又係去邊嘅咧？八道石啊，叫做算話啫。八道石 ，OK。其實大致上都係嗰啲嘢嚟。喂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咧行近荒廢嗰棟嘢望望先。如果入到去咧，我哋可以望下。如果入唔到咧，我哋就去翻寺廟個位睇下有冇得搞。其實都好 sad 嘅，因為呢度寺廟嘛，可能有神明啊，甚至乎你見到嗰啲墳墓啊破咗產啦，住持俾人拉咗啦，導致到而家大家都唔可以嚟擺祭，可能同埋大家又移唔走嗰啲墳墓啊神明，咁就可能會擺喺度好耐都冇人嚟。其實香港間佛寺咧，好似都係差唔多咁上下嘢。講佛寺咧，入邊有好多骨灰龕啊，同埋好多神位啊。咁因為有啲業權嘅問題咧，又係嗰啲騙案啊，導致到嗰啲骨灰龕位咧嘅家屬咧就入唔到去拎翻。而家咧間廟咧仲係封緊。好啦，我立咗眼啦，咁荒廢呢棟嘢咧入唔到去嘅，係啊，封住咗，入唔到去。我哋準備出發去寺廟。不過出發前望多次呢個墳場呢個位，照下有冇火柴人先。但係以為左邊點解有啲喐嘅，一直都有嘢喐喎。
但我諗應該係動物，日本好多動物，只要唔係熊就得啦，最近成日都有熊出現。哇哇哇！真係墳場喎喂！哇哇哇哇哇哇！企咗咁多個嘅，咦喂，大哥喂冇嘢喎，點解嘅？算話啫，哇！唔通顯靈？咁啊，而家我哋去翻嗰道門，睇下可唔可以射入去。好緊張啊！成千年嘅佛廟啊！咦？呢度咪有條路下去咯？竟然係咁簡單入去，會唔會有露宿者嘅？其實呢度，哇！直接入咗嚟啦喎！哇！咁啊入咗嚟啦！我本身仲之後答定今晚一定拍唔到啦，冇理由啊，一定鎖咗啊！點解嘅？呢間啊應該係屋嚟嘅，即係住持住嘅屋啊！哇，都幾大間，入唔入到去其實？哇，都我衫褲好舊，我部咩機啊？住持用按摩椅，住持果然有錢，唔怪之負債6億，好多嗰啲和尚着嗰啲衫，其他嗰啲唔知咩嚟啦，大家自己睇。我想講呢度好多蚊，哇！入咗嚟一陣，連針都執不死，哇！原來喂呢度有警報喎，搞唔掂有警報，走有警報，哇有警報器喺度，原來入到嚟就會 check 到噶啦。但我想講，我已經聽到好似有嗰啲白車定唔知警車嗰啲聲喎，玩完啦，我係咪要俾人拉啊？我咪喺日本要俾人拉啊？點算啊？我仲未測試喎，我咪應該坐喺呢個位試下咧，喺呢個側門度測試。大家一陣睇到畫面咧，可能咧我就喺度問緊另外盒子啦，或者咧已經去咗呢個嘅大阪警局，即刻試啊！搞唔掂，我淨係企喺度等呢個差人嚟。但係大家唔使驚，其實呢度有幾條路走嘅，我相信佢哋唔會每一條路上嚟嘅。我哋哇咩聲？等陣，唔穩住啦，哇好驚喎！入邊啱啱有幾下好大聲嘅踩嘢聲、行路聲，即係你話動物唔出奇啊，但係直情我覺得好似人咁樣喎，唔通已經到咗？好唔理啦，我真係喺度問啊，問完就走啦。本身諗住入去逐間房行，然後成個廟睇一次，原來咁危險嘅，危險唔係靈體啊，係警察。問啊，等陣先，問咩嘢啊？我唔記得帶電芯，我睇咗部靈盒子，但唔記得帶電芯啊。附近好似都冇咩便利店，我唔記得帶電芯啊。Oh my god！唔使問咯，好探險都變咗。唔係靈探咯，千年寺廟探險咯，唔緊要啦，反正我日文都係嚟去都嗰句嘅，都出唔到啲咩答案噶啦。等陣先，你好似又見到啲紅燈嘅，我睇錯。而家乜都唔使問啦，咁啊照多次俾大家睇，我哋就差唔多走人啦。哇，棵樹，咦，哇，神明，sumimasen顯靈啊 ！Oh my god！算啦，我哋離開咗呢度先，我唔想今晚喺呢個大阪差館過夜，落翻去再講。話前面有大頭怪嬰嘅喊聲，我哋落到嚟下邊又見到另外一個地藏，係我記得係個地藏咁誒。左邊呢啲咧就係人哋啲住宅，咁唔怪之咧就話呢個地區嗰啲居民咧成日都驚有犯罪案件啊！我哋而家又有居民喺隔離。喂，咁似警察嘅呢個人，哇！喺呢度正喎，有個公園，舊式嗰啲即係我哋睇卡通片嗰啲公園，仲有棵好大嘅大樹。咁上面咧嗰位啊，就係我哋頭先去嗰個墳場啊。我哋香港係未見過呢款，因為上滑梯嗰次，哇幾靚！哇，仲有條隧道可以捐路。晚上嘅公園已經冇晒人啦，唉，揾個位坐下先。咁啊，anyway 啦。喂，今日真係玩得還實，好彩嘅就係咧，我哋都算拍到啲嘢，但係咧唔好彩嘅就係咧着晒燈啦，咁唔知上面有條車路咩？頭先我見到個位係有眼燈喺度照過，係有車上咗去，定係有電筒定咩咧？有一個大燈係照到嗰度好光，係咩事啊？冇車啊，但係呢個冇可能公園嚟喎，點會有車咧？係有姐姐行過，係咪玩樂器？係。姐姐個樣好疑惑，頭先仲擰轉頭再望到我眼，唔通佢就係呢度附近嗰啲居民，以為我係犯法嘅人。到底姐姐自己一個咁夜嚟呢度做咩？佢拎住個小提琴定唔知咩嘢？我而家喺度諗緊嘢咧，係咧上邊咧會唔會有警察咧？即係揾電筒真係照揾緊我，可能我唔肯定啊。咁啊，如果真係咧，就非常之好彩，我哋離開咗落咗嚟。咦？點解佢喺前邊坐低嘅？好似而家成個氣氛好古怪，我係咪遇到變態殺手？姐姐真係坐喺我面前，打開個袋，真係練琴埋度。
咦，唯有第二個哥哥上咗嚟公園，係咪全部人都揾緊我？其實咁啊 ，anyway， 我哋講到邊啊？咦，又有啦！上邊頭先有光啊，見到，冇車聲，點解有電筒有光？搞錯啊！我影又冇，我唔影又有。咦，咩事啊？姐開琴啊！原來佢嘅琴係電動，咁犀利。我收尾先啦。如果我真係再影到嗰啲燈呢，就影俾大家睇。暫時就應該冇咩特別嘢，我唔會俾人拉到嘅呢下。總之安全第一，可以拍嘅我哋就拍，太危險嘅我哋可能要撤退先啦。未來睇有冇機會再翻嚟。好，今日就係咁。如果大家見到咩聽到咩，記得留言。中意條片嘅朋友記得訂閱、like、share、留言、follow Instagram、Facebook 加埋 Patreon，再買呢個會員上埋精美產品，有咩事都想睇你嘅生活貨品，都係 review 3人 KBB channel。大家拜拜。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，请打开下方资讯栏链接，一起来投稿吧。